Business Focus 記者啊，你咪喺 IG 教人煮嘢食嘅 George。咁你都認到，我哋約咗㗎嘛，嚟啊嚟！我係 Chef George，係一個餐廳老闆，係一個廚師，創咗業大概8年。我做風險管理㗎喺銀行，但係開餐廳就唔係一個好嘅風險管理啦，因為返銀行真係好悶。本身屋企人就俾我去外國讀書，跟住我就讀金融嘅，咁出到嚟就好自然，即係入美資銀行度做。咁我諗做咗7至8年，去到一個位係每日返到屋企，另一半問你：喂，你今日返工有啲咩事 share 啊？你日日都冇嘅時候呢，你就 feel 到嗰份工唔啱你。一開始喺銀行轉呢，因為你白紙一張，咁我就去咗一間法國餐廳度做。嗰陣我記得人工係得15,000蚊嘅啫。機緣巧合識咗我第一個拍檔，咁我就開始做第一間餐廳。而家最主要打理就係呢間啦。曾經計埋呢間有7間嘅。有西餐啦，有 pasta 啦，有中菜啦，有印度菜啦，有茶餐廳啦。第一就係我自己好中意食日本嘢嘅。你做過一樣嘢，你一定要好中意，你先可以做到你想心目中做嘅嘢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唔係好中意同一款嘢我開2間。野豬呢個動物，你知唔知佢有咩特性先？夜晚先出沒，捐窿捐罅揾嘢食。嚟我餐廳食嘢嗰啲人要捐窿捐罅先揾到呢間餐廳咁樣。一開始點解會想做 IG？因為樓上鋪冇人流嘅，咁我就抱住靠拍片去希望增加到曝光率。每個人成功嘅定義都唔同，你嘅100萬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，但係有啲人可能1億佢都未必做到佢想做嘅嘢。乜嘢為之成功？聽過某一個人講呢，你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，去到你想去嘅地方，可以同到你想同嘅人一齊。對我嚟講呢，都係我一個目標咯。